Ooh, very nice. Indoor clay。咁啦，好啦，今日我有個機會喺呢個Grantham 個 Clay Court Indoor 嘅球場去感受下，覺得非常靚啊！個場地 amazing。咁係咯，我哋猜幾下先啦。咁就睇下個感覺係點啦。佢舒服咯，有冷氣。咁咧，大家嚟到呢個泥地，如果有機會打泥地咧，第一件事係感受下個 footing 先，感受個 footing。咁當然細力感受下嗰個 bounce。OK。咁泥地咧，大家要記住呢個馬步咧要扎得好。OK。咁個 on your toes，get ready。馬步咧就 set 好。步伐咧輕啲，係啦。我 always on your toes， 跟咧感受下嗰個波個波嘅 bounce， 因為喺泥地咧有陣時有啲 bounce 咧有少少 uneven 嘅，咁你就要等佢慢一慢先，係啦。同平時咧搶咧唔係搶得咁搶咁涼咯。咁我覺得佢個泥咧好舒服soft clay， 跟住慢慢褪後咧，咁大家咧就感受下個波畫下個拋物線係啦，短波就上翻去，同你個 friend猜多2板係呢個好輕鬆即係可以咧打好耐咯，你見到我成件事都好放鬆同我個 friend 猜慢慢嚟，踏好個馬步，係啦，然後翻回位，記住回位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啦。打網球一定要回位，係每次你 judgment 睇呢個個距離咧，距離感呢度咧個場地咧非常正，但我話俾你聽，我要適應下咯，因為第一次嚟，係啦。你見到我哋咧都係唔斷嘅個 rally， 係啦，喺個褪，整翻高個波，要不停行去啱位，步伐冇得爛。咁大家記住，你望住對手出手啦，當然呢個不嬲都係㗎啦。感受個波 bounce， 覺得個波咧開始黃黃地啲泥咁大件我哋差多得下 ，which is really nice。嗱，呢個叫做 relax rally 嘅底線對底線OK。好開心喺度，好 relax 成件事。係啦，好多朋友仔打網球，好似好 stress 咁樣，其實係勁開心嗰件事。兩個人喺度就一齊做一件事，係啦。咁當然我唔係射到大力，你睇到我係 control 個波 ，so that 我個 friend 可以打到下翻嚟俾我。今日大家睇下咧，第一個 rally， 50幾下，有新波，遲啲呢個都變成咁噶。OK，繼續。